插入去，插到佢，插到窿隻咗。腳咧？我記得啦，兩個椅背中間係用粒的㗎，嚟，冇位嘅。頂影啲乜嘢㗎？唔啱啊？點樣整啊？唔係打橫，唔係，點睇都唔啱喎呢度。係嘛？我應該釘啊！係釘啦，是但啦，反正就10秒啫嘛。啊！交貨90蚊啊都有， ，OK。耶，90蚊。半成品都唔係。 36蚊，哎又一升，你有一聲啊？ OK。繼續，黐線， 150，目標。 IKEA probation 過唔呢個到啊！咩嚟㗎？我哋冇見過呢咁嘅嘢喎。新嘢嚟嘅喎，哇！貓爬架，哇哦！好多嘢，兩碌棍插喺個圓形板度，然後有一粒的插喺圓形板上面，將正方形板插喺個粒的度，然後正方形板上面有兩碌柱，然後柱上面有個回即標，係插圓形之後係正方形版係嘛？插的，嗱，總之係插咁多條，插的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圓形板插3個的，正方形板插2個的，下邊2個的，上面1個的。佢圓形版有分圖，漩渦，漩渦係上定下？要放上定下？漩渦嗰邊圓形版係漩渦，全部嗰邊插兩碌定點啊？一碌，圓形插一碌，漩渦插兩碌係咪？唔係漩渦，係圓形嘅嗰塊木板個樣係漩渦喺上面，漩渦嗰面插幾多碌啊？兩碌，一粒得一粒。左邊定右邊啊？係應該冇所謂，你左右可以調轉噶嘛。有分嘅喎，有分近㗎喎近條尾嗰個定離條尾遠啲嗰個啊？佢兩我講睇下呢個。嗱，呢度有兩個碌，唔係呢個漩渦，呢個漩漩渦嗰渦，個咪圓形咯。呢個漩渦啊！你嗰個唔夠船啊！我仲要改㗎，你你擺喺冇嗰邊啊錯呢個係咪？係有冇分別？冇。嘢點解個回力標仲未上去嘅？唔知因為我聽插邊唔明你邊個方向咯，我驚調轉咗。冇分別，冇我哋轉方向。之後點解？呢個呢個啊係呢碌的，有冇的㗎？邊度有的啊？冇的咯冇的啊？冇的嘅咩？邊度有的啊？直接插咗入去嘅咩？喎，冇的喎。咁你抬起佢啦。另一邊俾我睇。另一邊唔係upside down。 upside down，冇，我摸唔我到的。睇唔到喎，你180度，你個人180度旋轉，唔係呢個嘢，冇真咁粒的喎，我揾唔到粒的喎。誒交貨交貨咁啊， 14秒14啊！佢想我砌幾多次啊？點解少咁粒的嘅？定係佢有個位唔使插的啊？冇啊！啲所有嘢唔插的都係插唔上去嘅。係咯，呢個佢冇釘嘅喎，佢一定要插。拎住啲的企咗喺度，唔知做乜？插關。Total 有9粒的，我相信呢個粉紅色插係冇錯。喂唔一樣啊！梗係唔一樣啦。圓筒瞓低插碌的，嗱，你背咗之後過嚟得噶啦。係啊，喂，阿得啦，呢個我哋準備工作做咗啦，已經。阿面卡嘛，準備好啦，我哋係啊，我哋準備好啦。嚟，嗱，該插嘅插咗啦。
失敗哦，這遊戲就只是我玩。唔係啊，你可以支持我哋噶嘛？嚟，碌柱上面插個回力鏢，回力標即係呢邊向邊邊㗎？有冇啊？一粒嗰個插落去，一粒邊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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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邊邊就係邊邊啊？咩叫邊邊啊？我插唔到上去喎。咁樣咧，即係我放低俾你搞啊！你睇下摸唔摸到？喂，你唔好我摸，喂，屌你啊！因為你上面冇粒的啊嘛，咁咪插唔到。有的啊，呢度咪有的咯，的啊，棍有的啊，得啦，真係我就係得㗎啦嘛。係咯，咪左定右咯，咪問你咯，點樣分啫？着咁樣咯。你又話一粒，呢個兩粒嗰邊嚟嘅喎，你亂嚟嘅唔好玩咯你亂嚟嘅。之後喎，頂你！正方形版你係插的你邊邊啊？你咩樣㗎圓定係菱形啊？圓插的啦，有我哋我得嘅時間啦。跟住咧之後將呢嚿圓筒呢度圓筒個位插落去，圓筒嗰度插落去，圓筒咁佢走咗啦。吓？圓筒插落去，圓筒插落去，即係係咪咁樣啊圓筒插落去，咁奇怪嘅，另一邊會係點啊？另一邊都唔係圓筒，另一邊係咩嚟嘅喎？唔係，I mean 另一個的啊，I mean 唔係呢個另一邊係個我飄快板嘅另一邊係咪有碌棍㗎？冇啊！咁樣啊？嗱，圓估你去睇啦，咁樣？咁樣係，咁係樣咁樣？咁樣。咁詭異嘅。哦，啊！你們去看啊，看題牌咯。之後另一邊就插柱、插的、插柱、插的、插板。個版咩圖案？插係咁樣嘅咩？屌冇錯，唔係咁樣嘅咩？點解咁樣嘅同佢插呢個版啊？定邊邊啊？我唔記得咗。乜咁？係咪啊？你睇下，你確定嗰個架係咁嘅樣嘅？ Several days later. 柱的原版玩完啦係嘛？係咪冇咗粒的啊？我哋掉咗佢咯。玩完啦，掉咗佢。哦，呢個係啊，因為插咗粒的上的嚟。柱的柱左邊再個，頭先係呢個插粒的，跟住要條柱。咦，你有咩啦？呢度嚟，咁啊，即係轉個方向喺呢邊啊？咦？點解唔得嘅？即係咁啊？好似係咁樣喎。好似係咁。點解條柱喺呢度嘅？但係係咯，點解條柱喺呢邊嘅？係啊，我睇嗰陣唔係咁樣嘅喎，點解撳落去？點解會咁㗎？再個，得嘅。嚟，我左邊碌棍要插喺呢度。得唔得？即係其實咁，啲嘢調轉咗，插錯邊啊？合埋啦，合埋啦，點樣合啊？邊度啊？點樣合啊？你唔好喐啊你，我唔喐。盡咗你所能啦。你使唔使擺粒的上嚟啊？有粒的嘅喺度，你望唔望到啊？有粒的。係。但我調轉咗喎，你真係插得入。誒，真係抌咁樣咩？交波真係咁，分啊，大佬！ Tomorrow. 嗰個
有個窿嘅圓筒插喺正方形板右下角嘅下面。有冇滴啊？有我揸住咗，即係個屋仔係插喺下邊，係但係呢個方向好似唔係好啱啊。得轉呢邊係係唔係喎？係定係呢邊啊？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你 upside down，然之後我睇唔出我。我睇下先，係因為箭嘴嘅另一邊個個窿係箭嘴嘅另一邊，即係而家咁箭嘴樣嘅另一邊係即係而家咁樣咪？咯係交貨。教課。嚇佢個碌棍就咁樣噶啦！哇，400幾分好高分啊！得啦，我哋唔好交垃圾，我哋明啦，我哋 Tomorrow. 合唔上定唔喎，係呢塊？即係唔係呢塊？合唔上喎，塊喺邊啊啱啱嗰塊喎，呢塊好似唔係喎，梳化咁細嘅，好似合喎，但係佢冇釘黑白向右裝嗰個。唔啱，咁細嘅咩？仲有其他咩？唔知啊，你過嚟先啊，生冇釘咗佢先啊。應該唔係嗰個細版啊好。細喎，呢個大嘅都唔啱 size，嚟喎。呢個係呢個係嘛？應唔係啊，應該係呢個係入，係咪呢個嚟㗎？係啩？唔係好似雖然，好，誒唔啱啊！隻手到。我未撳好啊！咩黑白向入咯？你望下高低，你睇下。塊板喺邊啊？但係邊個係嗰塊？知啊？我哋唔係整電視櫃咩？係啊，咁咪呢塊咯。即係我本身攞嗰塊啱嘅。係啊，佢係乜嘢都冇嘅嗰個嚟㗎，即係冇嘢喺上面黐嘅，嗰塊黐嗰個係另一邊嚟，喺黐過上係另一邊。面嗰層，即係佢有兩層嘅，下邊嗰塊乜都冇係下邊嗰層，上面嗰層係有嚿嘢黐嘅。哦，我呢度係下面嗰層啊，哦，呢個你 size 放低先啱啊你放低先，你放低先。係嘛？咦，好細啲喎。有咩邊嚟啊？呢個要咁樣。唔係啊嗯，size 嚟講係呢個，定係我哋唔應該砌呢個？佢連電視櫃唔係最簡單噶，點解會咁樣噶？應該係呢個㗎啦，應該係呢個㗎啦。砌啊！你揾翻嗰塊板錯咗啊！誒，上面嗰個錯黑白向右嚟咗嚟，唱咧你掟嚟，誒，好欣賞大家好。另外嗰塊咧，喺我度，喺我度。唔係塊，嚟，有，哇！唔係呢塊板喺塊邊啊喎。你問翻嚟先，等等。呢度，塊喺我度，喺我度。啊等，你放唔放到啊？你放啦，不如我放唔到上去啊？誒，定係可以啦？有啊，this way，交貨終於，先96分啫喎，最 cheap 啊嘛，最容易整啊嘛。sofa 好容易整。上面，交貨啊！交，衝啊！交什麼？ 90蚊都有，冇喎，冇要210分啊！定我哋整貓爬架會遠啲啊？有冇去講咯係咪先？喎？貓爬架，係，掉啲嘢我插棍先。條天貓爬架要中間先，唔係搞回力鏢一邊向下，一個窿向下，然後插2碌柱，向下插2碌柱。回力鏢嚟緊啊！回力鏢向下，一個窿向下，回力鏢然後嗰一個窿插2碌柱，插啊！一個窿插2碌柱，一個窿向下插2碌柱，係啊，嗰一個窿插咗2碌柱啦，係。之後
正方形版星星向上，星星向上，你要有的喎。插喺正方形版嘅左下角插碌的，然後插喺右邊嘅回力標。我插咗粒的先。正方形版加粒的，係唔係啊，唔係唔好嘈。每個框架都唔一樣，你係咪咁唔好再啊？混淆我。佢頭先唔好嘈，收我哋講多次個版。兩粒的正方形版星嗰個係呢星向上，個嚟㗎。左下角插粒的，然後插喺右邊嘅回力標。左下角你插粒喺中間的。唔㗎。係啊，佢有個圖紙，三冇睇緊個圖紙啊。快啲咁樣啊有我睇唔明啊，咁我都話唔啱唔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啦。呢個就唔係呢個星，係咪呢個星星啊？另一邊係咪星星啊？你嗰邊有咩原型啊？好辛苦啊！好似係咁樣，好似係咁樣啊！嚇咁醜樣嘅，哇，邊嚟㗎？我插唔到。之後係星星嘅左上角，等陣先，辛苦啊！你都話俾你星星嘅左上角插碌柱。星星嘅左上角插碌柱，真係唔係咧？星星嘅左上角插碌柱，左邊咧，你睇左邊。左上角星星插碌柱，星星左上角，星星左上角插碌柱，係呢個係瞓低嘅圓筒插喺回力標嘅另一邊。是但啦，我唔理啦，瞓低。瞓低嘅圓筒插喺另一邊，回力標嘅另一邊。upside down，係，好似係咁樣，好似係咁，好似係咁噶，嚇，好似係咁噶。之後另一邊真係個碌柱同圓筒都插碌的，將原版好漩渦向上插上去。中文嚟㗎。嗱，我瞓低啊，嗱，你插佢啊，好漩渦插喺最上面。好辛苦。未好漩渦啊，好漩渦，咩叫好漩渦？點解叫好漩渦？唔旋啊！你可以轉圖案㗎。點樣啊？你唔好 upside down 佢。你唔好再 upside。係啊，呢個係上面，插喺呢上面。唔係，兩邊都要插晒。你係咪圓筒未插的㗎？咁樣圓筒都要插的，未啊？圓筒都未啊？要插的。未啊？啊，好辛苦啊！你揾小粒的插咗上嚟先。唔有係圓筒都有要插的㗎。你有冇你插咗啦？有啊，插咗得，我插咗得，我插咗得。啊，係咪咁啊？係，啊，好抽象，好抽象，之後好抽象啦，好嘛？喺正方形版嘅另一邊嘅下面係正插方形下面柱，插柱仲有柱咩？我哋仲有柱咩？邊度有柱啊？邊度有柱啊？唔知道，總之插柱，插柱，然後柱下邊再插貓屋。邊度冇柱喎，有柱啊？嗰碌柱插咗上去個回力標度喎。交付你話插兩碌柱喺個回力標度，嚇！唔夠分啊！快啲烏哥嘅，我哋砌個梳化腳啊，最快最快。梳化咪梳化，梳化腳向外，梳化腳唔係一定向外嘅咩？唔係佢可以另一個方向。
得死啦，一分都冇， Day 2. 400幾分嘅，唔一定。啊，先係咪繼續貓刨㗎？係啊，好少流鼻水啊！等陣先。又係回力鏢一個窿向下插兩碌柱，兩碌柱你確定兩碌柱咁兩碌柱，兩碌柱，插埋一齊喎？係回力鏢一個窿向下插兩碌柱。一個窿向下，喂，同頭先一毛毛一樣樣啊！一個窿吓？但係兩碌柱喎，你話？但係你話兩碌柱喎，兩碌柱啊冇喎，冇處你揾柱啊！插咗兩碌柱啦，係咪咁樣啊？四散四周嘅啫，係啊！但係兩碌柱點解又插多粒的咧？我叫你插兩碌柱，咪叫你插咁多粒的嘅，所以我咪話的柱咁樣咯。你哋又以為你唔好同我講的，我就係唔想咁樣嘅情況出哎呀，插錯嘢啦！我唔見再見到咁嘅情況出現。之後正方形反圓形向上插喺回力鏢嘅右邊，瞓低嘅圓筒插喺回力鏢嘅左邊，正方形反圓形向上嘅左上角插的插柱插的，好旋嘅漩渦插喺最上邊。佢樣全部都係個正方形版調轉咗啫。好辛苦啊！我揾到個正方形啊！仲係停喺呢度我聽唔明，我缺氧啊我。可唔可以俾我落嚟？俾我落嚟，太落係啊！好辛苦啊！唔係咁啊！痛啊，小刀！腹肺A few moments later. 個窿喎，呢邊啊嘛，有兩邊都有兩。下邊呢邊啊嘛，係，的住的。拎緊粒的嚟，係呢度下面啊嘛，的住咪喺度咯。喂，頭先間屋有冇間屋喺邊啊？但係上面喺上面右角柱的個窿向筒嗰邊，箭嘴嘅相反方向，即係呢邊，箭嘴嘅相反方向，你拎出嚟睇下，係箭嘴相反，係咪咁啊？咁抽象嘅嘛14蚊，你話係？我哋重新嚟過啦。重新嚟過啦。喊出嚟，你哋去睇嗰個圖紙，我睇唔明，睇唔明啊！我睇完唔知自己睇啲咩。大家一齊睇一次，睇下有冇咩見解。唔一樣啊！唔一樣啊！你試下 cap 個圖，會唔會睇住佢你就睇得明？我覺得我睇唔明，咁同我一直睇住佢有咩分別？一直睇住佢唔代表我睇得明㗎嘛。唔係你叫我 cap 個圖叫我睇啫嘛。哇！我意思係我都 cap 個圖去睇。Eventually. 之後個屋喺圓形板嘅下面，圓形板下邊，即係插粒的喺圓形板度。係下面得唔得啊？插不上，定你插咗間屋仔先啊？得。咁樣咧？個窿係呢邊呢邊係咦？呢邊係我唔應該喐噶，我唔應該喐噶，對唔住。唔咦？呢邊係完啦嘛？係加啦，
哦，有啦，哇唔做啦，8分啊！可以整個電視櫃嘅。飛躍進步獎，美因為容未計㗎。搞錯啊！冇搞錯啊！要訂閱它，開啟鈴鐺啊！你怎麼不訂閱？為什麼不叮他的鈴鐺啊？